2019年 Paper 2A 第2條咧，好明顯係一條 Bank Reconciliation Statement 嘅題目啦。咁但係咧，如果同學咧細心去留意咧，其實咧都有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叫你咧update 個 cash at bank account 啦。咁同埋咧就要做個 bank reconciliation statement。咁平時咧呢兩樣嘢咧係分開兩 part 去做嘅，但係今次咧好特別咧就擺埋一齊喺 part A 嗰度做。咁其實咧係有一個好特別嘅原因嘅。咁所以咧呢個位咧都希望咧大家去留意啦。咁我哋即管睇下究竟點解咯喎。咁其實咧題目就話咧，個 bank statement 個銀行月結單啊，呢度係銀行月結單咧就咧有個 credit balance 30萬嘅，咁但係咧就同我哋嘅數簿同我哋嗰個cash at bank account 個數就唔一樣啦。咁呢個當然就係例牌嘅情況啦。咁於是者就做咗一啲 investigation 一啲嘅追查咧，就睇下個原因何在啦。咁而題目叫我哋去 update 翻個 cash at bank account，咁所以當然我哋就要有個 cash at bank account 先啦。咁另外咧，同埋要做一個 bank reconciliation statement 嘅。咁所以我哋都寫翻好啲嘢啦。咁而咧，當去開個 cash at bank account 出嚟嘅時候，咁大家習慣咗開 T account 咧，就應該睇下有冇 opening balance 先啦，咁樣。咁但係咧，今次嚟講咧，其實咧，我哋係真係唔知道個 opening balance 係幾多㗎。因為我頭先都講啦，題目咧淨係俾咗月結單個 balance，但係咧我哋自己 cash at bank account 個 balance 係唔知㗎。咁所以咧，其實咧呢個位咧，可能就已經考起同學啦，死啦！一開個 T account 出嚟就唔知寫咩好。咁但係咧，我成日都鼓勵大家咧，就係你都要繼續做㗎，係啦，你坐喺度都唔係辦法嘅。咁所以咧，建議大家就都係留空啦咁樣。咁我哋再睇下有冇其他嘢寫啦。咁其實係有其他嘢寫嘅。因為調翻轉題目係俾咗月結單個 balance 嚟啊嘛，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係可以咧寫翻好月結單個 balance 30萬咧，跟住再去咧繼續做一啲跟進嘅工作。咁呢個咧正正就係點解呢一題咧要擺個 bank reconciliation statement 喺 part A 嘅原因啊，因為咧其實你可能要透過個 bank reconciliation statement 咧去調翻轉追溯翻個cash at bank account 個 balance 咧，從而先去最後完成得到個 cash at bank account 嘅，咁就唔係好似以前咁做完 T account 先做 bank reconciliation statement，反而可能就兩者一齊做，咁你就會相輔相成去幫到大家啦。咁呢度嚟講，希望解釋到點解即係會擺埋一齊喺個 part A 嗰度啦。咁但係咧，其實做嘅嘢就差唔多嘅啫，只要大家夠膽繼續做落去就 OK 㗎啦。咁所以留空個 balance。就即管繼續做落去，有幾多嘢知嘅就寫幾多先啦，咁樣。咁好啦，咁我哋就睇下仲有冇多啲嘢寫去幫我哋去拆解條題目啦。咁我哋逐個 point 睇。咁 point 1，咁就有個 interest income 咧，就 credited by the bank。咁銀行咧就已經係收到呢個 interest income 噶啦。咁記住啦，銀行個 credit 其實即係我哋嘅 debit，咁所以冇問題嘅。咁銀行咧就已經收咗嗰個 interest income 噶啦，咁但係咧就我哋就未記錄啦，咁所以其實呢個好簡單，就係我哋記錄翻啦。咁所以我哋收到呢個 interest income，咁銀行咧就應該會加翻2400蚊，咁就個對應 account 係 interest income 咧，咁就可以噶啦。咁而咧另外咧就係呢個point 2啦。point 2咧就話咧，原來喺我哋個 cash at bank account 入邊咧包含咗一個 debit entry。咁其實咧，我哋曾經咧原來個 cash at bank account 係 debit 過一個數，咁但係咧原來呢個數咧就有啲問題啊，因為其實係一個postdated check，係一個咧期票嚟㗎，咁就喺嗰個客人俾我哋嘅，咁但係講明期票，咁所以咧其實就暫時都係一張廢紙嚟嘅啫，要到之後嘅日子先生效嘅。咁所以唔好意思啦，呢個 debit entry 就錯嘅，咁所以咧個答案咧就好簡單咧，我哋就 credit 翻即係個 cash at bank account 3900就可以。咁但係咧又係啦，即係提醒大家個對應 account name 咧要小心，就唔好亂寫。咁因為咧張支票係嚟自於嗰個 customer 噶嘛，咁但係而家咧就唔好意思，張支票就暫時未 OK 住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係要 debit 翻嗰個 trade receivables， 所以對個對應 account 咧就係要trade receivables 嘅，咁亦都完成咗 point 2啦。咁跟住 point 3啦，咁咧佢話有一張支票咧就係個客人俾我哋噶啦咁樣，咁其實咧就咧好似咧有啲問題啊，因為咧喺個月結單嗰度咧就咧寫翻咧係一個 returned check。
咁咧就唔好意思啦，其實咧係一張彈票嘅情況，咁可能張支票有啲事幹啦，即係有啲問題咧出現咗，咁所以咧就彈票，咁所以咧我哋就唔可以成功收取到呢個6300，咁所以咧我哋都要接受現實㗎啦，係唔可以收到個6300，咁所以我哋又係扣翻個 cash back。咁亦都係一樣啦，個對應 account 係 trade receivables，我哋要追翻嗰個債仔數，咁所以咧就要 debit 翻個 trade receivables 嘅，就唔好亂寫個對應 account name。咁跟住去到 point 4啦，咁咧就話咧就有一個咧incorrect 有一個錯嘅 credit transfer 啊，咁就做咗。咁咧而咧銀行咧其實亦都咧承認呢個過錯咧，銀行咧就會話咧1月嘅時候咧就會修正翻呢個錯。嗱咁所以咧其實一路由頭到尾 point 4咧都係銀行搞錯咗一啲嘢，咁所以咧我哋個數簿係從來都冇問題嘅。咁就住 point 4咧，我哋就個數簿咧，我哋個 T account 就唔會更正，咁反而咧只可以喺個 bank reconciliation statement 度解釋翻就可以啦。咁我哋點樣解釋咧？咁其實 credit transfer，咁記住銀行嘅 credit 就即係我哋嘅 debit，咁所以咧其實月結單咧就唔小心加咗個數，咁但係咧其實就唔應該加嘅，係啦，咁所以我哋就冇加到嘅，我哋一路都冇錯嘅，咁所以上邊月結單加咗，下邊我哋就冇加到，我哋冇錯嘅，咁所以上面個數就係大過下邊個數，咁我哋咧就要咧其實喺個 bank rec 度寫翻咧，其實係一個減數嘅情況咧，就可以成功解釋到呢個事實啦。咁而咧 point 4咧，亦都處理咗，不過就要喺個 bank record statement 度處理啦，就千祈唔好立亂去搞我哋嘅數簿啦，因為我哋由頭到尾數簿都冇錯嘅，係銀行嘅錯啫。咁而 point 5咧就話啦，有一個check payment。咁我哋咧其實就寫咗張支票咧，就俾嗰個供應商啦咁樣。咁但係咧，我哋就可能寫錯咗個記錄啦。咁我哋咧就以為咧調翻轉係個供應商退錢俾我哋，即係明明係俾錢，但係我哋記錄咗成係個供應商退翻錢俾我哋。咁所以咧就有啲問題啦。咁所以其實我哋係俾錢啊，咁所以咧我哋應該係俾錢，應該係扣減一個數嘅。咁但係咧要扣減96000就唔係48000，因為咧我哋仲要咧衰到咧係俾錢記錄成收錢，咁所以咧我哋一嘢咧要扣翻個 double 咧，先可以抵消翻個錯處或者改正翻嘅。咁如果對應 account 就係 trade payable 啦，因為咧其實係關乎嗰個供應商嘅問題嘅，咁我哋會調節翻嗰個 trade payable，調節翻個 liabilities 嘅債主嘅數目。咁所以對應 account 係 trade payables，咁而亦都處理埋 point 5，咁最後咧就 point 6啦，咁咧就好典型啦，其實就話翻俾你聽有 unpresented check 同埋有一啲嘅uncredited checks 啦，咁咧呢啲咧就其實都係一啲好正常嘅情況嚟嘅。unpresented checks 就係我哋寫咗支票俾人，但係人哋可能未有時間對支票。咁但係咧，你等一等咧就 OK 噶啦。咁所以唔需要去特別去更正我哋嘅數簿啦。你等多一陣啦，咁樣。咁所以咧喺個 bank rec 度解釋翻就可以噶啦。咁所以咧，銀行月結單就未扣嘅，因為人哋未得閒對支票啊吓。咁但係我哋就扣咗噶啦。咁所以下邊扣咗，上邊未扣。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可能咧就要咧減翻呢個 unpresented check 個數咧，先可以解釋到咧呢個分別嘅。咁而 uncredited check 咧就調翻轉啦。咁其實記住銀行嘅 credit 即係我哋嘅 debit 啦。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就寫咗支票，我哋就收到支票咧，我哋就加咗我哋數簿噶啦。cash at bank，我哋收咗支票，我哋加咗數簿。咁但係我哋未得閒去對支票啊，今次係，咁所以咧月結單就未加到個數，咁所以未加上邊，下邊加咗，咁所以咧應該下邊個數就大過上面個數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就要加翻個數咧，先可以解釋到兩者之間嗰個差距。咁嚟到呢度咧，其實咧我哋都有嘅 point 咧，我哋都處理晒啦。咁咧，我哋數簿錯嘅，我哋都改晒啦。咁但係咧，有啲嘢唔係我哋數簿錯，咁可能一啲即係特別情況，咁我哋都喺 bank reconciliation statement 度嘗試去解釋翻月結單同埋我哋數簿嘅差距嘅時候，咁其實要寫都寫晒啦。咁我哋仲可以點樣去做，或者點樣埋翻個尾咧？咁其實呢度嚟講咧，
我哋咧其實係可以咧揾翻一個咧正確嘅 cash at bank account 嘅 balance 嘅，因為如果你成功解釋翻嘅時候，你應該咧知道咧其實咧兩者咧其實嗰個差距，甚至咧就知道翻個 cash at bank 個 account balance 咧，其實就係256200嘅。咁記住啦，有同學可能即係呢度都會有個誤會嘅。本身月結單係 credit balance 30萬，咁但係記住銀行嘅 credit 咧就係我哋嘅 debit，咁所以咧月結單一路都係正數30萬，就唔係負數啊嚇。咁所以如果你根據翻咁樣去推斷嘅時候咧，就應該最後咧發現咧，其實 cash at bank account 個正確 balance 係256200嘅，係正數嚟嘅。咁所以咧，其實個 balance CD 咧就應該喺呢邊啦，咁樣，咁咧就256200啦。咁如果你再帶翻去做 balance BD，就去執翻正數啦。咁所以咧，我哋係可以透過個 bank reconciliation statement 咧去推算翻個 cash at bank account 個 balance 咧，最後應該係咁樣咯。咁如是者咧，我哋最後咧再去推算翻咧，其實我哋就知道呢個 opening balance 咧，其實本身咧係正數36萬蚊嘅。咁其實係一個 balancing figure，係透過其他嘅嘢咧係推算翻上去嘅。咁亦都係坦白講係呢條最難嘅位啦。咁但係我哋都可以去學習下啦，即係第一就係即係都唔好騰雞啦。其實有啲咩都可以盡量去嘗試去寫下。其實你夠膽寫咧，大部分嘅嘢咧同我哋之前一路教嘅都係一樣嘅。咁但係可能咧，即係大家都要即係執生啦。其實有陣時咧就唔係啲嘢咧次次都咁直接俾你嘅，都可以調翻轉去推算翻上去咁樣咯。咁咧嚟到呢度咧，應該都差唔多啦。咁最後咧就係去翻Part B 啦。咁其實 Part B 咧就好簡單，就話咧可唔可以俾兩個原因咧？點解咧會有咧彈票嘅情況出現咗咧？咁樣。咁呢度咧其實咧就希望大家都了解啦，即係張支票咧就唔一定咧包生仔就一定 OK 嘅。咁有陣時咧支票過唔到咧，就可能係寫錯啲資料啦，寫錯啲名啦，個簽名又唔啱啦，即係記錯咗個簽名啦，又或者咧銀行唔夠數啦，寫錯日期啊，其實都好多原因會導致到有彈票嘅情況啦。咁呢度咧就有啲例子俾大家參考翻。